對呢個 Pokemon Go 嘅瘋癲嘅程度係可以專登插呢隻比卡超喺呢個梳化底嗰個位，同埋呢度可以拎得起嘅呢個，仲要插埋咧，除咗比卡超呢度有一堆嘅嗰啲迷你 figure，因為細個喺嗰啲扭蛋嗰啲位置啊，如果我記得名可以做個介紹嘅。呢隻唔知咩啊？呢隻擺低佢先。呢隻唔主犬啦，呢隻我 focus 下先，我要幾多 focus？我而家拎住部個叫咩尿袋，所以好難撳部機，不過唔緊要。嘴唇咧好似紅色咁，好恐怖，搽唇膏咁。依家唔知咩啊？呢隻雷鳥、雷超，唔知啊咩暴龍，好難捉㗎呢隻，都好勁啊！呢隻係500幾，我知道有人捉過，第一日玩。呢個叫咩啊？毒粉蝶啊，差唔多啦嚇。呢樣啲怪力定唔知咩啊？住鐵腕個進化版啊，唔係4隻手嗰隻。麒麟旗，咩唔知乜？唔知。噴火龍，比卡超呢隻嚇，唔知呢隻。有咩4個字我唔知咩海馬、雷公、夢龍，唔知乜，馬道王，咩嗰啲神族嗰啲好勁嗰啲嘢。之後燈籠魚，之後咧喺個櫃度咧，書櫃度插翻呢個寵物小精靈大圖鑑，